呢間表面上係一間溫泉酒店，但係實際上咧，佢係一個淺湯，只不過有得住咁解嘅啫。但係佢個 location 就唔錯嘅。呢一間係喺國際通附近一間平價嘅溫泉酒店，叫做 Naha Central Hotel。佢前面仲有幾個字嘅，唔咩 Community and Spa 咁樣。其實佢係一間 Spa Land 嚟嘅，咁有得住添。Spa Land 唔好諗邪嘢，其實即係好多唔同嘅浴池俾大家浸。有溫泉嘅關係咧，我哋比較建議係冬天嚟用㗎。哇！佢地下唔係地氈喎，好多人中意。呢間 Naha Central Hotel 其實都比較舊㗎啦，但係咧佢有翻新過，而且咧佢裏邊冇用地氈，所以咧好適合咧有鼻敏感嘅人用啊。望落去係好乾淨，咁有磚地同埋有木地之分啦。入到嚟咧，我覺得呢度都算闊，冇㗎。佢一入到嚟即刻係個衣櫃啦，有個保險箱喺度，然之後有啲睡衣俾大家用啦。跟住咧就即刻洗手盤啦！嗱，洗手盤咧就係應該係新嘅，唔似係幾多年前，佢應該都係總之10年以內嘅一啲款式嚟㗎啦。嗱，呢度咧就好顯到佢係舊，不過唔緊要啦。左邊係一個浴室，好得意嘅，佢個浴室咧真係就咁一個脫衣所，日本人所謂嘅脫衣所，跟住即刻係一個 shower room， 有塊好大嘅鏡，然後佢呢個 set up 我真係冇喺第啲地方見過，我懷疑係舊式嘅設計，所以咧俾咗一個咁都算寬敞嘅脫衣所俾你，因為其實咧我發覺有好多酒店嘅浴室咧冇一個位專係擺毛巾，佢呢度有個位專係擺毛巾咧，俾你擺啲衫喺度，我覺得咧呢個設計係唔錯嘅，幾方便。咁當然咧呢一個 shower 咧有機會用唔到，點解？因為呢一間酒店有溫泉浸啊嘛。好，然後一個好大嘅廁所，我哋咧今日就3個人住，所以咧有3張床，好明顯咧呢一張床咧係短啲嘅，咁應該呢張係加床嚟㗎啦。即係我諗勉強咧，如果大家4個人嘅話，佢執開呢個台咧，有機會可以加多張細床添。呢間酒店咧真係好正常嘅，俾晒你需要嘅嘢你，都凍嘅一個凍凍地咧，唔係好凍嘅。一個雪櫃，跟住有啲茶咯。舊式酒店冇咖啡，咁唔緊要啦，因為咧佢喺國際通附近嚟講咧，呢一間酒店嘅價錢係非常之咁相宜，係好抵住，而且佢平得嚟咧係有得浸溫泉咧，真係冇得咁低咯。喺呢度附近，譬如 JL City 咧，價錢係貴過呢一度，但係冇得浸嘅，真係淨係得間酒店房咯。咁係呢間酒店咧係舊啲㗎啦，但係佢個價錢優惠，所以咧我由先 check in 嗰陣時，其實都滿多人，都係要等，而且係有遊客識喺呢度住㗎。景咧就冇乜㗎啦，我哋有個墳場景，不過好彩個墳場咧個墳頭係對住對面，就唔係呢邊咁解咯。景坦白講真係唔係好靚，因為咧呢度啲民居係非常之舊，應該40-50年以上嘅，所以咧啲屋又冇乜點樣油過，就坦白講唔係咁靚。不過算啦，你嚟得喇叭國際通附近住，我相信你都唔係要求個景㗎啦。呢一間酒店咧，我哋揀冬天嚟住就係因為佢有溫泉，所以好適合冬天嚟呢度享受㗎。嗱，因為我哋咧都係清錢贊助，所以我哋就 cut cost。咁我哋就冇喺呢度訂晚餐同埋早餐啦。呢度距離國際通實在太近，大家稍而喐過去到國際通咧，已經揾到好多嘢食，同埋國際通旁邊嘅啲街仔咧係好多餐廳㗎。咁大家可以自己去揾食啦。咁我哋嚟到呢度早啲 check in 就可以去浸下溫泉。咁我而家梗係浸完溫泉，聽日先再講啦。但係要提一提大家，溫泉咧 last entrance 係夜晚10點半，都比較早啊。所以咧，我哋如果想去2次，我哋都要早食飯。好啦，我哋講評語之前咧，再要提多大家一次啦。我哋呢一啲酒店開箱片咧，點解可以咁暢所欲言？點解可以好嘢同埋唔好嘢都講到晒大家聽呢？係因為就係我哋清潛呢間全中文嘅潛水店贊助嘅，所以記得嚟到沖繩一定要揾我哋玩啊！ Community and Spa Naha Central Hotel 咧，其實好多人應該會見過㗎，因為佢個外牆有一條鯨魚標誌咧，好多人都會覺得咦咩嚟㗎，咁就會八下，所以你可能會認得呢個 building， 同埋佢隔離黐住一棟嘢。嗱，呢一間酒店咧
就叫自己 SPA 啦，同埋話叫自己係天然溫泉酒店。大家千祈唔好俾呢樣嘢誤導，冇錯，佢係有男湯女湯都有一個好細、好舊、好黑掹掹嘅天然溫泉 tub， 但係其實佢主要係一個地區淺湯。其實咧，即係咁講，佢係一個昭和年代 feel 嘅 spa land， 即係水療中心咁樣。你入到去咧，主要係水力嘅按摩啦 ，dry sauna、wet sauna， 仲有一個咧係鹽嘅 sauna。琴晚咧，女湯嗰邊係大嗰邊，咁咧裏邊有埋電療。呢一方面我係好中意，即係喺水裏面咧，牆度會有一個 panel， 裏邊有唔知一個好多窿嘅，佢嗰度會出電出嚟。你咧擺隻手啊，或者總之你啲關節位埋去咧，你就 feel 到電，好似大家咧去做物理治療咁嘅感覺。咁你中意電邊度就邊度，我就覺得嗰樣嘢係非常之正嘅。但係原來咧細嗰邊咧係冇呢個電療㗎，而佢呢個男湯女湯咧每日都係會 switch。咁所以咧，琴晚我就可以去咗2次呢個電療，我就覺得 OK 嘅。但係坦白講，佢所謂嗰個天然溫泉咧，去到夜晚佢又會唔夠熱，又黑掹掹啦，地下又基本上我覺得10年都可能應該冇特登鏟過，所以你係真係黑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千祈唔好話聽到天然溫泉就走去同南城市嘅元人之湯，又或者喺瀨翔島嘅呢個龍神之湯去比較，係絕對唔好咁比。你當呢一個係一個淺湯或者係 local 嘅水療中心，咁樣咧就會覺得正好多噶啦。嗱，因為咧佢咧任何人唔係喺度住都好咧，都可以俾錢入去用呢個水療中心嘅，所以咧係吸引到好多沖繩或者那霸市住嘅阿婆阿伯，佢哋晏晝咧就會去嗰度浸下。所以咧，你如果晏晝或者3、幾點咧，你已經 check in 嘅話咧，你會發覺嗰個水療中心有好多阿婆阿伯喺度享用。佢哋基本上睇個勢係日日嚟喺裏邊咧，會打牙鉸，好似真係識嘅咁樣嘅。我哋咧就覺得有一個美中不足嘅地方，就係居然咧黐住呢個水療中心嘅呢間酒店，佢係唔俾你着住酒店提供嘅睡衣落去呢個水療中心㗎。咁咧就大打折扣，因為咧日本其實咧好多溫泉酒店啊、旅館都好，佢俾你換咗室內嘅即係 room wear 又好嗰啲睡衣啦，上翻嚟啊，咁你個成個感覺係好輕鬆嘅。但係呢度就佢話唔俾，你就要着住普通呢啲衫落到去，換完衫着翻呢啲衫，然之後上翻嚟自己間房再換翻衫啦。如果你有少少潔癖嘅，你又要翻到嚟自己個 shower 度再沖一沖腳啊剩啊，你先至可以再換翻睡衣瞓。咁呢一方面咧就真係差咁啲，我都唔係好明點解唔可以着睡衣落去。所以後尾我哋見到有2個日本人咧係冇睇張牌，係着咗睡衣落去㗎。嗱，不過好彩咧，呢間酒店咧舊還舊，佢翻新過，包括房間啦，你見到都好新淨啦。然後佢地下好乾淨，我哋入到嚟房咧，最初係冇着鞋嘅，亦都唔覺得會令到隻腳污糟，所以佢咧清潔咧係做得幾好㗎。佢大堂翻新過好靚啦，佢嘅淺湯嗰度咧，佢啲 locker 全部換晒新嘅，佢啲 locker 係冇生鏽㗎，所以咧你又會覺得咦好似好新淨。雖然你入到去嗰個昭和年代嘅水療中心咧，都係覺得好昭和嘅，起碼咧你用到嘅物品咧，佢係翻新咗，你就會覺得舒服啲咯。呢一方面咧都係要讚嘅。咁嘅價錢，我哋就覺得哇，佢都翻新過咯。有啲乜嘢投訴咧？呢間房咧去到夜晚咧，咁啊床頭有2個呢啲燈咧，咁都可以照住，都夠光嘅。喺電視機隔離咧，亦都有個射燈，咁嗰度咧你要做下嘢咧都夠光嘅。所以咧房間嘅光暗度咧，我哋就覺得可以接受，同埋佢嘅冷氣好夠凍，所以咧係好 OK。但係咧佢嗰個 WiFi 咧係接近廢嘅。我哋晏晝嚟同埋朝頭早起身咧想用 WiFi 咧，好多時係連結唔到㗎。但係去到夜晚又有時得喎，所以咧你用到佢 WiFi 咧，你就係好彩；用唔到係正常。
即係咁講啦，房間佢俾到所有最 basic 嘅嘢你，床係好瞓嘅，我哋3張床都好瞓嘅，但係咧你會見到佢用料咧係用最 basic 最 minimum 嘅嘢俾你。呢度咧攞冰塊你都係要俾錢嘅，就冇嘅，佢就壓低成本咯。所以房間裏面咧係冇咖啡飲嘅，係淨係得茶飲嘅啫。佢就想將所有嘢咧縮到最少咁樣嘅價錢，咁佢要壓低成本就無可厚非嘅。喺國際通附近嚟講咧，呢一個價錢有呢啲配套，冬天嚟沖繩嗰時確實係會凍嘅，有個水療中心咧都會覺得好爽。2個 block 你就去到國際通，真係好近，你係唔需要揸車嘅。location 好，冬天有得浸，房間好大，床好瞓，價錢平。咁嘅情況之下，我哋就覺得係冇投訴嘅。如果夏天咧，你可能唔需要浸嘅，尤其是可能你會覺得好超過我咁樣啦。你睇價錢啦，個價錢你就買到間咁大嘅房，同埋好近國際通，大家覺得 OK， 你咪 book 呢間酒店咯。記得呢一啲酒店片係我哋清錢贊助㗎，